係咩啊？喺嗰個字頭先啦。我喺窗簾嗰度，窗簾。呢個做咗隻喺度。走咩啊？軍樂器都慳啦。我間中我見到啲日本綜藝都係有啲，即係一個呼吸道嘅人嗰個傳統拉住咯。但係啲人話粵語就係佢只係啲個身體裏邊嘅。咁翻正喺度。你個人都會慢慢變成一啲嘅。要都明白。個理論上，我唔識點解。唔係打中嘅。唔中你冇嘢啦。邊度整親話？邊度甩咗啊？好似背脊啊！呢個係好難。